車啊，靚仔！屌你，村長有事揾你啊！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喂，村長，揾我有咩事啊？最近村裏邊成日見到一隻龜王喺度襲擊我哋啲村民，所以我揾你去懟冧佢哋。嗰隻龜王啊吓，記得啊！咁好啦，白痴仔，拜拜。咁嗰隻龜王喺邊㗎？其實呢，就喺條村裏邊嘅，自己揾啦。鬼唔知咩？邊忽啊？自己揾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屌，架車係咪死火？咦，嗰架咩嚟㗎？咦，龜王洞？唔通就係我最想揾到嘅嗰嚿東西？咦，龜頭？唔係，係龜王之音。龜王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？就算俾你揾到我，咁啊點啊？你夠我抽咩？咁啊借抽啊！我而家跳飛機。boom！出嚟一個！唔通你就係傳說中嘅龜王？咁我哋就 PK 啊！頂冇效嘅，冇咧開邊啦！有飛機！哎呀！呢個咩？咦？笠咗佢先！好啦，等我攞啲戰利品返去瞓覺啦！哇，就到啦！啱啱好食完一包薯片你就返嚟啦，咁快嘅？梗係啦，唔通係咩嘢？但係我想問下，我喺唔知龜王嗰度講啦，攞到一粒蛋蛋啊！咩嚟㗎？攞出嚟睇下。呢粒噔就係呢粒啦。咦？呢一粒咪好似係傳說中嘅混蛋，裏邊好似呢一隻叫做烏龜王八蛋嚟嘅噃。Sorry， 我條女俾你嗰啲雷電聲嚇親啊！村長居然委派我做呢個咩嘢？揾晒嗰7粒混蛋，呢個任務咁難㗎？到底呢一蛋有咩用呢？其他蛋又喺邊度呢？想知道嘅就去 Facebook 裏邊嘅專頁裏邊有個名叫做放片頁度揾啦。搞掂。喂，睇下。好啦，熄片。